可以叫我阿君，今年15歲。我細個就係我嫲嫲湊我。我嫲嫲喺我小學嘅5年班開始已經係發病咗，之後就係重病，喺學校都冇咩朋友啦，喺街邊度識咗啲唔係話太好嘅人，夜晚就喺街度流連。一直以嚟咧，其實小龍委會咧一路嘅服務發展咧，都係服侍一班最有需要嘅小朋友。咁去到1994年咧，我哋就成立咗我哋嗰個兒童之家，就係服侍一班咧係家庭照顧唔到佢哋嘅小朋友，希望可以俾到個家嘅感覺佢哋。我係特登係過完生日先嚟嘅，因為嗰陣時我會覺得呢度我全部人都唔識，然之後冇人同我慶祝，但係啲 auntie 佢哋都會好細心咁樣會睇到我嘅情緒唔開心，之後佢會去同我傾咯。如果唔係咪做我哋都會留意住每一個宿生，佢嗰日譬如個表情啊，佢哋有冇一啲行為啊，係同平時反常態啊，揾個好啲嘅空間，揾啲好嘅時間，再慢慢同佢傾偈。咁慢慢建構咗呢一個信任咧，翻到嚟會知道啊，呢度係一個好安全嘅環境，可以俾佢表達佢自己一啲唔開心嘅嘢。呢班嘅年青人或者小朋友咧，佢喺入嚟兒童之家之前咧，其實都經歷過好多唔開心嘅情況，或者一啲嘅創傷咁樣。佢哋最需要嘅咧就係被看見啦、被照顧啦、感覺到被重視。創傷知情咧，可以話係我哋兒童之家一個好重要嘅理念嚟嘅。知道咧呢班小朋友佢面對過啲咩嘢，從而咧就住佢哋面對嘅情況咧，我哋去俾一啲咧最適切、最個人化以兒童為本嘅照顧服務俾佢。呢個家社識到好多可以改變到我人生嘅人，唔會在乎我讀書好唔好啊，我個樣點啊，我優唔優秀，佢哋都願意喺度包容我、接納我。我都覺得我個人變咗好多，即係變得更加有責任感，同埋變得更加會包容唔同人咯。我好想將呢個家社好多 auntie、好多宿生、好多人對我嘅愛，去再發放翻俾呢個世界嘅唔同人。